呢條就係天樂里，我哋行下條橫街。一個地方係一個地方嘅會址，一個地方嘅會址。係啊。呢條街好似街市。前面就係鵝頸街市，呢條唔知叫咩街。有熟食中心，鵝頸街市。3層樓。一直行到去天拿道西，永德大廈，我就未知道呢條叫咩街。好，鵝頸街市行到嚟呢度，行到嚟天拿道西。橋底打小人嗰度，呢度係鵝頸橋底。好多人喺度坐喺度休閒。我哋有好多打小人嘅。聽到啲砰砰聲嘅真係打小人。